我哋又嚟到呢個荃錦營地，而家呢個價值2900萬嘅公廁，我哋睇到個初型。原來呢度唔係起公廁喎，呢個位係起個水箱。公廁真係淨係喺嗰邊嗰個，另一邊嗰個有牌匾嗰個位置先係有公廁，呢度係供水俾佢。所以你如果真係要去公廁，新起嗰個就要行去上邊先至有公廁。呢度都就係繼續用呢兩個項廁先得，冇公廁用呢度。我哋俾架吊雞車阻一陣，因為佢要起公廁啊呢個位，等佢起返個勾上嚟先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。我呢邊公廁工程如火如荼，哦，原來咩都未起喎呢度，哇！而家仲係個地基嚟嘅啫，哇！下邊係化糞池啊，掘到咁深嘅喎呢度，見到個掘到幾深。呢度仲起緊，嗰邊水箱起好咗啦，而家等起呢一邊個公廁。佢幾時會完工啊？2026年9月12號會完工啊！呢度即係等多2個月就有新公廁用啦，睇下係咪啦。而家佢仲吊緊啲鋼筋過去，仲有排起啊！呢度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今日係7月23號，我哋又去露營啊！你喺荃錦，鬼影都冇隻。今日係平日嚟嘅，星期4，所以大把位。不過我哋唔係荃錦，我哋又去老地方，好似成半年冇去過啦。老地方已經今日又再去，應該包場啩？今日去到，今日天氣都好熱㗎，頭先落車33度嘅。睇到個溫度計，咁上到嚟係涼咗少少嘅，比起喺市區嘅時候，睇下去到嗰個情況點。好耐冇去到嗰度啦，唔知去到係咩境況啊？水就實有噶啦，今日應該好大水噶啦，條溪應該好多水，因為近呢2個月都枕住差唔多日日都起碼落一場雨。其實就趁住呢2日天文台話好天，我先嚟。過埋呢2日咧，又話打風，可能咧又係好大雨，所以趁呢一個空檔咁好太陽，我哋就嚟啊！而家慢慢行入去。哇，唔得喎，好泥喎！呢度真係，睇呢個得唔得先？好，呢度踩得嘅，你盡量跟住我啦。哇！呢度全部變晒最沼澤。你跟住試腳踩落去，睇下會唔會陷咗落去？唔係就可以行㗎啦。慢慢你逐腳試，跟住搭過嚟我呢度得㗎。呢度小心啲啊！呢度，哇！呢度全部都濕晒。好嘅，睇下濕得多唔多。如果唔多嘅話就硬。過唔到喎呢度。我睇後邊好多水。你見到有水已經過唔到㗎啦。喂，喺溪嗰度。哇！死啦！
唔得，過唔到。喺溪嗰度上啦，一係睇下得唔得？但係你搬好多嚿先得喎，啲石頭要喺上游少少過咯，一係睇住啊！呢度都線㗎，睇住啊！睇邊度可以過到先。呢度睇下過，喺呢度過，呢度過到啦應該。呢度有，你掉啲石頭落去，再掉多幾嚿石落去啊！睇住啊，過咗去都要，嗰啲泥嚟嘅，你見到係。唔穩固㗎，你自己睇住。有牛喎，哇！有隻野豬啊！哇！我第一次見呢度見野豬。野豬 B 喎，野豬寶灰其實 cattle pig 或者嗰啲小牛。哇！有牛啊，小牛喎，呢個真係，哇！即刻屙啲屎先，哇！你睇佢，嚇你啊！即刻屙啲屎嚇一嚇你先。好有效率啊！哇！100% 新鮮啊！要唔要？等你食。唔使跑啊！好驚人啊！呢度啲牛。呢把風扇攞錯咗粒電芯嚟，要突頭先可以開到。而家開唔着添，今晚要靠佢啊！而家開唔着，攞錯咗呢個平頭嘅電芯。而家睇下可唔可以攝個石屎落去。睇得唔得？唔得就再諗辦法。係唔得嘅，唔得我要剪個鋁罐。好，而家我剪咗個汽水罐，用個汽水罐攝落去應該得啩？整幼啲先，攝法用汽水罐攝。逐粒嚟啊！最主要係呢度冇凸起，佢接觸唔到嗰塊鐵片，咁啊攝塊汽水罐嘅鋁片落去，應該就 OK 嘅啦。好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好，今次得啦。
好成功，今晚有風扇涼咯，完晒，唔好掹佢出嚟啦。真係着㗎。好，我哋睇下我哋今晚食乜嘢，其實都係食嗰啲嘢，因為我費事諗啊，都係食嗰啲，每一次都係食嗰啲。睇下咩先？今次我帶咗腸仔，呢啲台灣腸仔，同埋有兩隻滷蛋，呢個烚熟咗㗎啦，又係鰻魚，同埋呢個新嘅呢個炒飯，呢隻係雜菜火腿炒飯嚟嘅呢隻。因為2個人我哋今日，所以1人1包。而家我哋就將佢煮翻熱佢，其實就食得晒，唔使點樣去煮嘅呢個，啱晒我哋咁鬼熱咧，都唔想煮咁多嘢食。我而家開始煮。呢個鰻魚、滷蛋、腸仔炒飯，我覺得呢個炒飯冇之前嗰個咁好食，但係冇得賣嗰隻有蝦仁嘅好正，呢隻真係好流，我下次都係唔買呢隻，不如自己炒嗰個，炒完之後雪翻凍嘅呢個仲好過，不過難整嘅。
哇！琴晚好濕啊，而家個營都仲未曬乾，而家出咗太陽，呢邊對住太陽嘅已經曬乾咗，呢度仲係水嚟嘅，全部都係。而家要等個太陽再升高啲，曬乾晒啲嘢先。天幕都仲未，都仲係濕嘅。今朝仲濕啊，1個鐘頭前仲濕，而家已經係冇咁濕，但係其實真係好濕嘅。有排曬乾，等佢慢慢曬乾。其實今年落咗好多雨，以往呢個位我哋紮過營㗎喺呢度，而家變咗沼澤，呢度變咗沼澤，行都行唔到啊！唔好話紮營。以前我哋中意紮呢個位，呢個位夠平嘅，冬天先紮到啦。而家變咗沼澤，黑泥嚟嘅，呢度全部都行唔到㗎啦。下邊嗰格可以行嘅，呢一格行唔到。呢一格我哋琴日過咗溪，行唔到喺個下邊嗰度，完全行唔到，因為全部都係好似呢度咁樣沼澤，要沿住條溪行上游少少呢個位，行到嚟呢一個位條溪，喺呢度過溪，跟住行翻出嚟，中間呢一個地方就唔係沼澤啦，可以行嘅呢度。但係呢度全部都係黑泥嚟嘅，紮唔到嘅，好腍啊！呢啲地，哇！呢2個月落嗰啲雨真係犀利。嗱，呢一個位平時我哋最中意紮營，而家變晒做沼澤，冇得紮喺呢一度，紮翻喺頭先嗰個位。冇啊！呢度要埋到嚟呢一個位。呢度先至可以好啲嘅，呢度都唔係嘅，呢度都其實都係濕嘅啲泥。哇！啲雨真係犀利，真係。有2隻牛仔喺呢度，牛仔唔驚人喎，好似大嗰啲驚啲喎，係咪？呢隻望住我，呢隻牛仔幾得意。而家4隻牛都望住我。唔使驚，我唔會教你嘅。如果夏天要去露營，舒服啲就上山係唯一選擇啦。如果你去海邊啊，或者低地嗰啲營地啊，真係熱到瞓唔着覺啊！我哋琴晚呢度瞓覺24、25度，喺個營裏面，如果開埋啲營門，應該都係25度左右。咁我拉埋個營門，半夜都涼㗎都。咁起碼一定有得瞓覺啦，即係。我風扇都係開咗一陣，夜晚都要熄咗把風扇。如果唔係太凍，要攞件風褸去冚一冚，咁都好舒服㗎。嗰啲天氣都，不過真係要上山。呢度係400幾米，而家呢個位置，咁都已經比起山下低咗3、4度㗎啦。加埋即係市區一定係再會熱啲㗎啦。即係有嗰啲熱島效應，你喺條馬路嗰度熱到爆炸，上到嚟呢度都係樹林，咁啊有風，即係唔會太熱。所以如果你夏天要嚟露營，都係揀上山啦。咁如果官方營地都有幾個選擇嘅，一係就去大嶼山昂坪啦，或者係大帽山荃錦啦。咁呢啲營地都可以嘅。咁其次再可以去嘅就係昂坪啦，馬鞍山昂坪都可以去嘅。咁呢啲營地都係高地㗎嘛，夜晚有得瞓覺嘅，最緊要夜晚有得瞓覺。如果唔係你就好辛苦。咁你夜晚喺高地涼啲可以瞓到覺，如果你喺低地嗰啲營地，你太熱根本都瞓唔到覺。有啲人就話鍾意去海邊可以游水，游水嗰陣時就涼，但係瞓覺嘅時候你都唔係浸喺水裡面㗎嘛，咁所以都非常之熱嘅。咁我都唔會去嗰啲營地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夏天露營係可以嘅，咁去啲高啲嘅地方，咁啊帶把風扇就 OK 㗎啦。
哇！咁快又過咗一晚，而家好熱好曬。夏天嘅露營呢，都係應該要早啲走，應該一早就要走噶啦。不過琴日啲嘢濕晒啊，我哋想曬乾晒先走，諗住乾手。咁啊坐到12點，而家12點幾行出嚟，哇勁曬啊！好在呢條路呢就有樹蔭，同埋唔係好難行，同埋最緊要帶避風扇，一路吹住一路行，咁冇咁辛苦。夏天都係要去啲高嘅位置啦，同埋帶風扇，咁啊夜晚好舒服噶啦。琴晚瞓覺都唔使開風扇嘅，基本上半夜我都熄咗，因為好涼啊。咁啊好舒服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